大家好，我係大圍金輝鐘錶行阿 wing。繼上星期我哋介紹嗰幾隻 Mini Cooper 呢，一出片就全部售罄啦。今日帶你呢再喺倉度揾到多幾隻俾我哋，所以之前錯過咗嘅錶迷呢，今集要快手啦。首先要介紹呢隻呢，就係直徑42mm，係一隻瑞士機芯瑞士製造嘅石英腕錶。講到最吸引呢，一定係佢嘅錶面，設計靈感係嚟自 Mini 嘅賽車元素。錶面有賽車格仔旗，而細節位呢就好似 Mini 車嘅儀錶板。而家手揸呢隻呢就墨綠色面，配襯咗呢條雙色鋼底，係做咗按壓式嘅蝴蝶錶扣。錶面用咗鮮明色彩同埋多層次嘅設計，仲有 Mini 嘅標誌，夠晒搶眼。黑藍色嘅錶面襯翻呢條做咗藍色車線嘅黑色皮帶，黑色嘅錶面就襯翻一條做咗紅色車線嘅黑色皮帶。而錶扣呢，就做咗按壓式嘅摺疊錶扣。除咗頭先嗰幾款細3針款呢，咁仲有呢隻大3針嘅款式。錶面嘅顏色同埋錶帶嘅顏色呢，係用翻同一個色系。呢隻黑橙色呢都好搶眼。除咗兩款皮帶配色之外，仲有呢隻鋼帶款，手錶防水深度有50米，都係瑞士機芯瑞士製造嘅石英錶。反轉個錶帶睇呢，就會見到大大個嘅 Mini Cooper 標誌。呢幾款瑞士機芯瑞士製造嘅 Mini Cooper 石英錶，官網定價係4000蚊。咁而家我哋都做緊個破底價嘅超筍價，折咗呢1400蚊就買到啦。而且每款呢只有一隻，數量非常之有限。睇啱嘅錶迷呢就要快啲 WhatsApp 阿 wing 留貨啦。今集介紹到呢度，下集見。